叔叔嘅常今日介紹深圳一間好抵食嘅omakase，夜晚8點鐘坐滿晒人，298蚊人民幣就有一個叫海膽熱狗嘅 set。如果想食埋黃牛嘅話，可以食呢個黃牛海膽 set，428蚊一位啊！需要飲酒嘅你同埋我，呢度都有好多款式實 K 俾你揀。如果喺度打埋卡，就可以用19個9叫一個鵝肝手卷。唔飽嘅話可以單點，價錢都唔係好貴。呢位就係我哋今日嘅師傅，一嚟就嚟碗茶碗蒸先，佢嗰個海鮮芡好好味，好鮮甜。然後就係雞煮鮑魚配鮑魚乾醬，呢個係馬友魚刺身，佢呢劈講完都唔知咩嘅醬，好好味。繼續都係刺身，有3款。開始食壽司啦，我哋會食到7款壽司嘅，出奇地喺內地第一次食到咁鮮甜嘅魚。繼續食，唔好俾佢停，梗係唔少得海膽啦。呢個係壽司嚟咋，竟然有我心愛嘅星鰻，新鮮燒出嚟嘅鰻魚超好食。師傅喺度刨緊乜？刨緊個鵝肝咯。戲喐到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個 set 嘅主角，每個人都有一排海膽，如果想加多一排，都係加多幾十蚊。呢個就係呢個 set 嘅主角，海膽熱狗，簡稱海狗。呢個就係19個9嘅鵝肝手卷，勁好味。食到呢度已經有啲飽啦，所以有呢碗醋油素麵幫我哋消化一下。甜品就係雪糕，唔夠食嘅可以再加。呢個餐真係抵到喊啊！